無敵，快啲應下我啊！估唔到你哋啲反應都幾快噶喎！知唔知無敵嘅情況點啊？唔知道啊！閃電，等我掩護你。去啦！我知啦。佢傷成點啊？好難講啊！佢而家俾堆鐵枝壓住咗。無敵，佢係咪？放心啦，我冇事。咁你哋兩個有冇可能移開堆鐵枝啊？嚟啦，閃電，我哋嚟試下啦。唔得啊！要盡快派出支援。我哋可以利用輸送廊。我一早都打算咁樣做噶啦，但係最衰我唔係第一個充電嘅咧。我充完電可以隨時出發噶啦。我唔係話你唔得，不過腐蝕魔唔係新丁可以應付。唉，仲可以派邊隊啊？奧米加小隊咧？唔得嘅，奧米加小隊啱啱先完成行動，趕唔切翻嚟。至於積遜同韋加嗰隊，雖然而家翻緊嚟，但係佢哋太遠啦。冇錯係啦，勁量麥斯充滿電可以出發。唔得，勁量麥斯雖然大力，但係速度太慢，對佢嚟講好難避得開腐蝕魔嘅攻擊嘅。我可以啊！我係現時英雄系列入面速度最快同埋策劃能力最強嘅一個嚟噶。佢講得啱，佢嘅同步性同穩定性亦都係現時最強嘅。我應付到噶。我最好嘅朋友而家有麻煩啊！佢要改裝先得。阿 Q 已經通知咗改裝室啦。烈焰將會就今次嘅行動改裝上防腐蝕盔甲。哇！睇嚟陰粗唔捱得幾耐。無敵，對唔住啊！聽住啊，閃電，你去幫陰燭啦。好啊，閃電，你睇住無敵啦。你放心啦，無論如何我都會睇住無敵噶。好意外咧！你啲動作俾我估到晒啦，係時候消滅埋剩低嗰兩隻啦！冇咁易，我仲有大把能量同你玩啊！你夠膽打我？哦，你個衰仔啊！第一個消滅你！個細路幾時出發啊？而家即將進入發射倒數，5、4、3、2、1，發射！計算好到達目的地嘅時間啊！咁旋風咧？我運送緊建築人員，我計算過應該比你哋遲少少就去到噶啦。我驚佢哋兩個去到已經太遲，不如啟動英雄防衛網啦。唔可以，無敵嘅核心能量已經好低噶啦。阿 Sip 講得啱，你應該知道呢個係唯一嘅辦法。咁好啦，閃電，你負責支援佢哋。準備好未？嚟啦！
制啊！3個打1個公唔公平？我之前未試過咁做。我都未啊！咩係英雄防衛網啊？得一次機會咋？你哋想夾埋對付我啊？即管嚟啦！我1個打3個。佢過緊嚟啊！唔好喐啊！但係，哇！發生咩事啊？唉，我睇你哋點避啊！3位英雄係時候講拜拜啦！